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改機 L。今日咧真係歷史性嘅時刻啊，出樣啊，影張相先。今日講啲咩咧？咁講翻2個星期之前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改機 L， 我係軒叔。我哋每星期都會出片講一啲舊遊戲以及改機嘅資訊。如果你對呢啲知識有興趣嘅話，歡迎訂閱我哋嘅 channel， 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咁一有新片就會即時通知你噶啦。依家係朝早嘅7點啦，啱啱起身啊，唔係啊，係琴晚冇瞓過 jet lag。咁啊，落去食個麥記先啊！好耐冇食過麥當勞嘅早餐。我住意大利嗰邊咧，麥記就冇早餐食嘅。佢哋一開咧就食 lunch 噶啦，可能要去到啲大城市先有啦。我發覺香港嘅麥當勞已經冇咗茶包奶茶啦。以前食早餐咧，一定會叫呢個英式奶茶嘅，依家就已經冇咗啦。原來已經冇咗好多年添，冇辦法啦。過咗咁多年，慢慢都會少咗一份英式嘅味道。咁試下杯咖啡先，唔知點講好，總之叫奶茶啦。嚟呢度食早餐有咩咖啡啫？咁翻到嚟啦，咁又要開始接受一啲嘅紙餐具啦。紙餐具係一件好有趣嘅事嚟嘅，因為對於我哋一啲普通到冇得普通嘅人嚟講咧，膠就係唔環保啦，紙咧就環保嘅咁樣。我係見過一啲嘅紙餐具咧，佢係用個膠袋嚟入住嗰個紙餐具，我覺得呢件事都好新鮮嘅。佢重新定義過乜嘢係環保，因為啲紙餐具咧，我就開始少飲咗一啲有氣嘅飲品啦，凍飲都少咗嗌噶啦。因為支飲管咧，你放咗入去嗰個飲料嗰度啦，然後嗰個紙飲管會溶咗少少嘅紙去個飲品嗰度，我覺得嗰個味道咧係我暫時仲未接受到嗰個味道嘅。咁我唔知有冇人會特別中意飲嗰隻紙味啊？咁如果有嘅話咧，留言就講下你點解覺得好飲啊？基本上咧，依家咧唔係一氣呵成咁樣可以一次過飲晒一支嘅飲品咧，我都唔會再嗌有氣嘅飲品噶啦。咁呢方面咧就健康咗好多嘅。Sorry， 可能你哋已經係習慣晒啦，已經。咁對我嚟講都係一件非常之新鮮嘅事嚟嘅。咁翻到香港咧，第一件事要做咩咧？第一件事就係要減肥。呢幾年喺意大利得到咗啲咩呢？就係10公斤嘅體重。咁我開始有做運動啦。而家開始跑步啊！我之前都用過 AirPod 或者係 AirPod Pro 做運動嘅，因為可能我太大汗嘅關係呢。咁啲汗咧會攝咗隻耳仔裏邊，然後嗰個耳機咧就會不斷咁樣跌落嚟。AirPod Pro 咧係仲大鑊嘅，結果咧成日要揞住隻耳仔嚟跑步，俾人望住好鬼古怪，變咗係訓練咗第二啲嘢，都係訓練唔到跑步。咁2年前咧就買咗呢個耳機啦，咁都係一個做運動嘅耳機嚟嘅，咁 Sony 出嘅。都係近期我買過 Sony 嘅嘢呢，我覺得係好用，而且會推介俾人嘅 Sony 產品。咁戴咗上隻耳仔之後呢，就係咁樣噶啦，都好古怪嘅。咁但係跑步咧冇人淨係咁樣望住隻耳仔噶嘛，咁所以 OK 嘅都。唔知邊個同我講過，得跑步嚟講呢，速度係唔緊要，最緊要呢係個態度。呢隻手咧，戳下咁樣咧，你好慢都得噶。我仲發現咧，香港多咗好多 gym room。咁我哋呢啲冇錢嘅咧，就要去街場嗰度做 gym 啊。
呢個係乾坤大挪移，呢個呢就練凌波微步嘅。我見咧時啲阿叔咧都會推樹嘅，都係推柱啊、推樹啊咁樣，推下咧條柱就會彎咗噶啦。我依家呢個年紀咧都要開始練習，如果唔係咧，呢啲絕技就會失傳。到底一個 YouTube channel 賺幾錢呢？以我呢個 channel 為例啦，呢個 channel 都可以算係一個幾好彩嘅 channel 嚟噶啦。呢半年嘅 YouTube 廣告費咧就大約係1000蚊一個月度啦。咁有時多啲，有時少啲嘅，咁視乎嗰個影片嘅反應係點樣啦。通常都係少啲嘅。以呢個收入咧，淨係靠 YouTube 係冇可能生存到嘅。咁呢半年咧，我就開始研究，得其他人係點樣營運 YouTube 啊，點可以賺到錢啊？點解有啲人可以租到 studio 啊，又請到人去剪片啊？今日咧，你入到嚟呢度咧，可以話係真係塞錢入你袋嘅，因為有啲嘢帶走啊。點樣可以令到一個 YouTube channel 賺錢呢？就係要勤力啲。其實我都唔知啊，我知我自己做咗啦。如果有朋友真係知應該我要行咩方向點樣做嘅話呢，不妨留言大家一齊討論下。我自己個方向呢，我就會咁依家出咗樣啦，咁就可以拍一啲旅遊 vlog 啊，例如會出多啲街啊，可能接觸多少少嘅範疇啊，變咗有多啲嘅方向啊。另外就想做到自己嘅 product 啦，例如係一啲 3D printing 嘅 product 啦 ，idea 就有嘅，咁但係執行上就需要多啲嘅時間先至做到啦。另外就都有諗過開會員嘅，咁但係有另外一個 YouTuber 就瀨咗嘢之後呢，令我覺得會唔會又引發另一次嘅公關災難㗎？我都會咁，我都有啲驚嘅。其實我又未諗到會員究竟有啲咩嘅福利啦。咁可能我初步嘅諗法就會可能有啲廠商俾我嘅測試嘅機器啦，或者係一啲嘅周邊，我就可以送俾我嘅會員。但我又冇咩廠商俾過嘢我啦，咁所以可能你裝咗我會冇嘢送俾你哋嘅。另外實少少嘅，我就可以出售翻我曾經改裝過嘅機器啦。說來慚愧啊，我呢個改機 L 呢個 channel 呢，我自己數翻有幾多部機真係改咗呢？係得5部嘅啫。原來出咗40條片都係改咗5部機。我要做呢幾條片嘅時候呢，我係要自己親身做一次先，所以我亦會有多少少嘅機可以出售到嘅。咁其實都唔係為賺錢嘅啦，咁都叫做係我可以都有同一嚿錢去繼續營運呢個 channel 咁解啦。咁之後我就可能會掉去 IG Store 啦，或者係 Carousell 嗰度就會賣出呢啲嘅機器啦。其實賣唔到我都冇乜所謂嘅，咁我自己都好唔捨得。但係如果要為咗呢個 channel 繼續行到落去呢，咁呢個都係一個幾好嘅決定嚟嘅。咁就會 plan 咧，呢半年就會繼續去營運呢個 channel，希望可以揾到一個方法點樣去生存到啦。例如係睇下會唔會搞下啲 workshop 啊，或者係幫人維修啊。另外我都會報一啲政府再培訓嘅免費課程嘅，有啲嘢再增值下自己。咁當然都可以接下 freelance 同埋做下兼職。如果你哋有啲咩兼職呢，1-2日嗰啲呢，咁你又唔介意年紀大嘅話呢，都可以揾下我嘅。返到香港啲貓點樣呢？我就交俾一位內景嘅同事去講下啦。我頂咗好耐啊！依家要咧吸貓啊，好順啊！哇，wing地啊，好耐冇吸過。下場就你哋都見到啦，一個字啊，慘啊！離鄉別井，仲要受到一啲唔人道嘅對待。希望之後會有貓產品嘅業配，咁就可以改善佢哋嘅生活啦。